好啦，大家晚上好啊！Leo，你又對住隻鑊搞咩啊？梗係有新意思搞啦，梗係有好嘢搞啦。咁咧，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咧一個好特別嘅菜式，好少人咁做，但係好多人想食。乜嘢菜式咁巴閉啊？俾大家睇下先。牛柏葉啊！大家我教暗少少俾大家睇下先啊，係咪啊？咁啊，牛柏葉咧，即係大家咧一想起就梗係街邊嘅灼牛柏葉啦，或者打邊爐灼牛柏葉啦，係咪啊？好少會有人咧攞嚟炒嘅，因為佢哋係唔敢做呢個菜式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個菜式好難做，難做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唔係因為佢難過程複雜，係因為乜嘢咧？係因為佢成日出水。嗱，咁我首先介紹下材料先啦，由得佢滾下先啦。咁咧就蒜頭啦。咁啊2-3條啦，跟住然之後2-3條嘅糖芹啦，跟住一啲嘅紅椒絲啦，咁如果大家唔中意食辣，其實呢啲唔係好辣嘅啫。咁啊，如果唔中意食辣嘅，就可以呢個部分咧，即係除咗係食辣之外咧，佢本身係即係有少少點綴嘅作用嘅。咁如果唔想嘅咧，就用少啲紅椒啦，一隻紅椒啦 ，OK， 咁就唔係好辣嘅啫，食落去嚇。咁啊〜佐料有乜嘢啊？其實好簡單嘅，蒜頭同豆豉。咁咧，蒜咧可以係剁爛嘅蒜蓉，亦都可以係用好似我而家咁樣蒜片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原粒嘅豆豉嚇，咁就係咁多啦，冇噶啦。咁啊，好啦，而家水滾咧，咁我首先第一件事要做嘅咧係乜嘢咧？咁就梗係要灼呢個牛柏葉啦。灼牛柏葉咧，大家都知嘅，唔需要係灼得好犀利啊，稍為輕輕灼一灼佢。呢啲開始攣啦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要拎起咯喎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呢個咁嘅作用咧，主要係俾佢出水嘅啫，唔係要整熟佢嘅。本身牛柏葉都熟熟地㗎啦 ，OK。咁我閂細火先，如果唔係繼續加熱就出事啊。咁樣咧就可以令到咧啲牛柏葉咧就預先出咗水先，等陣間咧炒嘅時候咧佢就冇咁容易出水嘅。呢個餸之所以難蝦到人咧，就係因為佢出水好勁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就要係即係預先係做咗啦。跟住然之後咧我唔俾大家睇啦，即刻過冷河啊！點解啊？咁樣可以令到咧佢唔會再熟，同埋咧就係可以令到佢脆口啲嘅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開翻大個火燒鑊啦。咁嗰度咧就過緊冷河啦。咁攞隻手落去試下嗰個水溫咧，要完全咧係差唔多係室溫咁上下啦。咁我哋就 OK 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要做一個動作嘅，揸佢，等嗰啲水出晒 OK 得唔得？咁等陣間咧，我哋炒嘅時候咧，就冇咁多水噶啦。好，俾大家睇下，哇！我整咗成碗水出嚟啊！有冇搞錯？係啊，你整完呢個之後咧，跟住再抹一抹佢。如果你嫌佢唔夠乾身咧，再抹一抹佢啊。OK， 再抹一抹佢咧，咁就保證一定係乾身噶啦。咁點樣抹咧？咁梗係要出動到我哋嘅乜嘢啊？偉大嘅廚子。咁我而家繼續燒鑊啦，咁我唔理佢啦燒緊鑊㗎，大火燒鑊啊！記住啊，大火燒鑊，見煙落油，再見煙就可以炒得啦。大家睇下都乾得七七八八啦。經過呢個工序之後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啲牛柏葉咧就唔會即係就算佢出水都出好少嘅啫。OK， 記住啊同埋咧牛柏葉咧，仲有就係一定唔可以過火，一過火佢就韌噶啦。如果唔過火，之所以啲人咧，大家咁中意食呢個牛柏葉咧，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爽口啊嘛。OK， 記住啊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差唔多啦等陣先。好啦，而家差唔多出煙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就要注意咯喎。哎呀，熱啊！真係熱啊！
嗱，咁啊，因為對住個鏡頭啊，所以咧我就比較緊張少少。咁啊，記住啊，一定要見佢出煙啦。咁我哋咧先至可以係落油嘅。好，咁啊落油咧2茶匙到啦，一至2茶匙啦嚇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啷油啦，啷勻佢啦。嗱，再等一陣啊，等佢再熱啲，因為咧我哋呢個餸咧係需要係爆炒嘅。好，呢個時候落得啦，咁啊落蒜頭豆豉啦，稍為爆一爆佢先啊。好，跟住然之後落呢個芹蒜同埋辣椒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先調咗味先嚇，因為咧嗰啲牛柏葉咧，佢吸味吸得好犀利嘅，所以咧我哋係先做咗呢個係調味先，等啲蔬菜咧上咗味先。咁啊鹽啦，咁啊呢度大概係2/3匙啦 ，OK， 糖就1茶匙啦，跟住然之後雞粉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繼續炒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得牛柏葉啦。嗱，落完牛柏葉之後咧，我哋準備打個芡啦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可以繼續。哇，好香啦！開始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讚酒。因為隻手跣啊，所以咧我動作唔係幾好啊，請大家見諒啊。如果我好似平時咁瀟灑嘅話咧，我肯定咧嗰支酒樽唔知飛咗去邊㗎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打芡啦，打個薄芡落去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因為啲牛柏葉咧出水啦開始，咁所以點解我要打芡啦？呢個時候佢出水咧，所以咧嗰個溫度降得好緊要。好。差唔多得啦喎，呢個時候我哋落少少豉油，乜嘢啊？畫龍點睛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再落啲葱倒落去，搞掂炒到葱香，見葱香，搞掂。嗱，咁啊一個芹蒜炒牛柏葉咁就完成啦。大家見到嘅都出水出得好犀利下嘅 ，OK。咁所以咧，點解話呢道餸咁蝦人炒就係咁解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，我哋將佢擺上去先啦。擺上碟之後咧，我再同大家做總結啊，唔好熄機字啊。咁啊，有幾個重點咧，係大家係需要注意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個牛柏葉咧就炒得唔靚㗎啦。你睇下出幾多水，但係咧經過先頭咁樣去炒咧，因為夠鑊氣啊，所以咧呢個出水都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。好，等我擺一擺碟先啊，唔好等佢等佢好睇啲啊，唔好咁核突。好，熄抽氣扇先。好啦，嗱，咁咧而家咧就總結一下，呢個即係總結一下呢個
餸嘅重點啦。嗱，咁咧就大家咧要炒呢個牛柏葉咧，記住切記咧就唔可以過火嘅嚇。咁咧我先頭咧其實咧要炒嘅時間都係好短嘅啫。咁就我唯一咧中間停咗嗰段時間咧，其實就唔係太好嘅嚇。咁但係家廚都係咁啦嚇，即係唔會樣樣嘢都準備十足噶嘛。OK，咁記住咧就係話我哋飛水嘅時候，佢稍為焯一焯佢，好似我哋平時大家見到街邊焯牛柏葉咁樣咧，焯一焯佢就係噶啦。咁最主要嘅目的就係要俾佢飛水啦，俾佢出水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要即刻過冷河啦，唔好俾嗰啲熱繼續去發揮，因為點解咧？咁樣會令到嗰啲牛柏葉係老嘅。牛柏葉之所以難炒，其中一個原因我先頭講咗就係出水出得好勁嘅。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好容易老嘅，一老咧老咗嗰啲牛柏葉就唔好食㗎啦。OK，咁所以大家咧要做嘅時候咧飛水嗱，大家你見到我其實先頭我飛水好短時間係咪10零廿秒，頂多都唔過30秒嘅。OK， 得唔得？咁跟住然之後即刻去過冷河，就防止佢繼續加熱，佢嗰個熱到佢個心都熟埋，咁就可以令到咧嗰啲牛柏葉係處於一個最佳嘅爽口嘅程度。跟住然之後炒嘅時候咧，我哋調味啦，記住啊嚇，先同啲蔬菜調咗味先，因為點解啊？牛柏葉吸味吸得好勁嘅。如果你落咗牛柏葉先去調味嘅話，第一你調唔切味嘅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先頭幾塊出水係咪？幾塊降溫係咪？咁你變咗咪炒嗰啲嘢咪唔夠香口咯，係咪啊？唔夠鑊氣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一定係調咗味之後，先至再落牛柏葉落去炒。咁其實牛柏葉而家嘅嗰個食味咧，主要就係因為我炒咗嗰啲蔬菜芹蒜咧，同埋豆豉，同埋調咗味有鹹味之後咧，佢倒轉頭煨翻入去嗰個牛柏葉嗰度，所以咧牛柏葉而家係有味嘅。咁啊，大家唔使飲豉油噶啦 ，OK 得唔得？好，跟住最後尾咧，畫龍點睛啊，讚酒畫龍點睛，加葱炒兩炒，搞掂，得唔得？咁啊，記住打翻個薄芡，因為點解佢出水出得好勁嘅？如果唔係咧，嗰啲即係嗰啲味咧就食唔住喺嗰啲牛柏葉嗰度嘅，得唔得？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多啦。嗱，呢碟咁嘅餸咧就可以咁講啦，就唔係餸飯餸嚟嘅。但係咧，大家一定好想食嘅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希望大家咧中意我呢道餸啦，咁就跟住一齊做，冇衰嘅嚇，好唔好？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啊！拜拜，仲有餸要炒啊，仲未食得飯啊，哎呀，慘咯！拜拜。